唔知同學有冇玩過隱形墨水呢？喺呢個實驗裏面，我哋會教大家自製隱形墨水。呢度有一支用嚟洗衫嘅洗衣液，我哋用水將佢開稀，然後用開稀咗嘅洗衣液喺報紙上面寫上 PHY 3個字。等張報紙乾咗之後，PHY 3個字母就會消失。但如果我哋用紫外光燈照射張報紙，你話神唔神奇呢？同學都可以自己親自試下㗎。